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fter Effects 嘅阿丹。我係 After Effects 嘅 How to Win， 大家好。今日我哋講下呢個官方嘅 podcast 嘅。雖然最近啱啱推出咗呢個中文字幕，但係覺得都可以錄翻廣東話版嘅俾呢個香港嘅朋友聽。係啊，出面咧其實都有啲非官方嘅 podcast 就已經錄咗好多集㗎啦。咁而家即係第一次見到官方出一個 podcast，仲要係開發團隊錄咧，即係我哋都感到好興奮啦。但係可惜可能就係得英文啦，雖然有中文字幕，但係我同阿 Dan 都好希望能夠用廣東話呈現翻俾大家聽啦，同埋交我哋嘅意見啦。咁今次咧就好多謝阿 Dan 整呢個 podcast 同埋影片啦，拍下手掌先，拍。都好多謝你陪我錄呢段嘅，都好麻煩下其實。係啊，我都係講嘢嘅啫。好啦，咁我哋就開始啦。咁今次嘅 podcast 咧就係講皇室戰爭有咩卡係俾開發團隊消除咗嘅咧？係就係未被採納嘅 idea 嚟嘅。係啊，咁其實開發團隊咧，佢哋都自己都話咧，每日都試好多張卡係難以想像嘅數目嘅。咁其實有好多卡都係好 overpower 啦。咁有啲咩卡咧係俾你哋消除咗啦？咁呢個官方嘅 podcast 咧係由佢哋嘅美術設計 Sip 同你嘅程式設計 Banks 主持嘅。第一張係呢個 Dark Mirror 黑暗鏡像嘅。咁黑暗鏡像咧就其實同我哋而家玩緊嘅 Mirror 鏡係差唔多嘅啫。不過黑暗鏡像咧就係對方用咗張卡之後咧，你就可以用黑暗鏡像複製翻同一張卡啦，無論法術或者部隊都可以嘅。係啊，就係 mirror 翻對面嘅卡。係啦，即係譬如好似阿 Dan 落咗公主咁啦，跟住咧我咧就冇公主呢張卡，我窮啊嘛，冇開咁多箱，咁我就即刻用黑暗鏡像呢張卡，咁就可以即刻用翻公主嚟打翻佢。係啦。咁點解開發團隊決定唔要翻呢張卡呢？就係因為比較難去計算幾時去 mirror 對手嘅卡。譬如你啱啱講完想 mirror 我張公主啦，但點知我轉個頭出咗火箭。如果你用 dark mirror 嘅話，咁你可能喺你嘅橋前面就會出咗火箭。係啊，同埋我諗起有其他情況都好奇怪嘅，即係譬如啲人好中意野豬騎士，再加埋啲骨啊，再加埋啲冰靈啊咁樣。係啦。咁如果你出完嗰個野豬騎士再出冰靈啦，咁我其實想用黑暗鏡像 copy 你嗰個豬嘅，咁我其實 copy 咗個冰靈出嚟，咁就大鑊啦。係啦，冇錯，所以其實使用上就真係比較麻煩嘅。咁我自己都覺得其實黑暗鏡像都好難實踐到嘅，但係都係幾唔錯嘅 idea 嚟。好，下一張卡係呢個 Elixir Monster， 中文翻譯聖水怪嘅。阿 Dan 你好似話呢個翻譯唔係幾好。係啊，聖水怪。係啊，咁我就 suggest 會唔會改聖水魔人，會唔會好似好正？好聽好多。係。咁其實佢嘅原理就同哥林係一樣嘅，俾人打爆之後咧，佢會分成幾隻，但係如果你唔打佢嘅話咧，嗰幾隻會慢慢合翻埋一齊做翻隻大嘅。佢哋就覺得好似太難打啦。係啊。開發團隊都好欣賞呢個 idea 嘅，因為其實如果整咗出嚟嘅話，係變咗一個好難打嘅大佬啦。佢哋 suggest 都可以話開個挑戰，當係 boss 咁樣打咯。係啊，就係開個挑戰咯。咁就大家唔會擁有呢張卡嘅，咁可能係當大家一齊打大佬，到時可能變咗 Monster Hunter 咁樣，或者 Diablo。咁下張卡咧就係蝴蝶法術啦。咁蝴蝶法術咧其實係好似而家我哋用緊嘅三水颱風卡咁樣啦。換言之就係有啲蝴蝶吸引咗佢嘅注意力啦，就走去個法術中間。咁其實同而家嘅颱風嘅道理都係一樣嘅，因為颱風都係將啲部隊啊怪物吸喺中間。係啊。佢哋呢個 idea 搞笑嘅起源就係佢哋因為中意呢個皮卡超人落卡嗰陣時嗰個 butterfly 嗰個聲，所以佢哋就係呢個 idea 啦。係啊，據我所知 Mini Pekka 中意蝴蝶噶嘛。Mini Pekka 中意 pancake。Pekka 中意蝴蝶。係啊，大嗰隻中意蝴蝶，細嗰隻中意 pancake。係。我成日撈亂咗。落卡嗰陣時佢哋會講。係啊，但係變晒音咯，完全聽唔出咯。我唔明點解啲人聽得出。知道咗之後就聽得出嘅，咁唔知嗰陣時就以為機械聲咯。係啊，係佢咁佢哋決定刪除呢張卡，係因為佢覺得蝴蝶法術出啲蝴蝶出嚟嗰陣時，嗰啲動畫比較去難呈現，所以就
改良咗做而家嘅颱風啦咁樣。係啊，其實我都想像到嘅，因為如果遊戲咧整到個效果複雜咧，可能會叻機。尤其是落嗰個骨群嗰陣時啦，咁就有好多隻噶嘛。咁、如果用一啲箭咧去消除佢哋嘅時候咧，咁我自己部手機就好窒嘅。我唔知係我部手機渣定係點啦。咁其實可能如果太多隻蝴蝶飛下飛下咧，可能會令到部電話好叻咯。咁我覺得開發團隊可能就因為咁，即係唔會考慮出呢張卡。嗱，咁我哋下一張卡咧就係隨意門。唔係呢個傳送門 portal 咁嘅意思，同埋名都一樣，就係會傳送啲卡去第二度，係咪？係啊，就呢張卡咧，其實都幾變態。咁開發團隊咧就講咗個比喻，譬如果你想守對面嗰一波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落好多卡，譬如飛虎啊、兵法啊，會守人哋一波噶嘛。如果對手咧有傳送門呢張卡咧，就可以將部隊就全部傳送去另一邊橋。咁就搞到你防守唔到，咁可能就可以直接推一波塔啦，搞到你完全唔知點樣反應啦。係咯，比較變態咯，呢個形容得幾好，就會破壞咗呢個遊戲嘅生態咯。我覺得傳送門呢個 idea 其實幾好嘅。係。或者我就諗到一張卡咧，就類似傳送門嘅，咁就可能有一個怪物咧係有保護性嘅，就可能含住或者保護住一個部隊啦。咁喺譬如5秒之後就會嘔翻佢出嚟咯。咁其實可能類似傳送門咁，但係比較可行嘅。係咯，有人問到開發團隊咧有咩卡咧，佢哋係想起死回生嘅咧？係啊，咁咧開發團隊就話有張卡咧，大家可能都會想像過嘅，咁就係超級皮卡。咁咧咩嘅超級皮卡咧？顧名思義咧，超級皮卡就係比皮卡更加強嘅一張卡啦。其實佢嘅強度咧，就係佢斬乜嘢都係一下死嘅，斬哥林都係一下死，斬塔都係一下死。而且官方仲考慮過呢張卡可能太容易防守，想要電擊法術啊，或者係滾木嗰啲法術係 stop 唔到佢嘅，就係呢個 design 上係最 OP 嘅地方。但佢有個地方更加變態嘅就係，就算你打冧咗佢咧，佢會再 spawn 啲 mini P.E.K.K.A 出嚟。咁其實防守上真係十分之困難。係咯，即係所有法術都係停唔到佢嘅攻擊啦，就算大電啊、細電都係停唔到。如果呢張卡咧出咗嚟咧，我諗呢個遊戲崩潰。呢個 idea 係幾好嘅，但係即係冇得實現啦，因為呢張卡太變態。即係如果你所有嘢都係一下死，咁嗰個超級皮卡斬塔啊、斬3嘢就搞掂，咁就3冠咯。咁就現實上面就實踐唔到啦。係。講完好變態嘅超級皮卡之後咧，咁下張卡咧就係野蠻人發射器。咁野蠻人發射器其實真係好容易想像嘅。開發團隊都話，其實呢張卡咧好似迫擊炮加埋野蠻屋咁樣，咁就可以射去對方嘅塔嗰度攻擊啦。係啊。咁佢哋直情係已經係 design 咗，就係將佢塞落去呢個迫擊炮度。但係佢哋一直都決定唔到瞄準嘅方式、攻擊嘅方式，就係因為佢本身好似係諗住係野蠻人屋咁樣，會係咁出野蠻人，就係咁射啲野蠻人出嚟。但係佢哋就決定唔到要射去邊個方向，直線射啊，定係瞄住啲塔咧，定係瞄住啲兵去發射咧咁樣。所以就一直都未出到呢張卡。但係佢哋覺得呢張卡設計上同個 idea 唔算失敗嘅。而係暫時放低咗，遲啲先可能會再繼續開發翻呢張卡。係啊，其實發射角度啊，其實都諗落都好難去實現嘅。咁不過我覺得而家咧有張卡咧就好似呢個發射器咁，不過就係另一個方式嘅，就係而家嘅攻城錘啦。咁攻擊咗對面之後，就有啲野蠻人就繼續攻擊啦。咁我覺得都係類似野蠻人發射器嘅 concept。係，都好似真係。好，下張卡咧就係飛龍啦，其實都係而家嘅寶寶龍啊，同埋嗰個地獄龍啦。咁其實飛龍咧，開發團隊就諗住係整一隻好大嘅飛龍啦。但係點解開發團隊咧唔想整咧？就係因為個面積上面啊，條龍太大啦，咁就可能會遮住咗啲兵啦，咁就會令到玩家睇唔到嘅。係咯。其實佢講個飛龍咧，其實講緊 Clash of Clans 裏面本身嗰隻嚟嘅，咁就係因為佢開發唔到呢隻，所以先改良做呢個 Baby Dragon 飛龍寶寶。但我覺得太大隻，遮住底下啲兵咧，又未至於去到咁，因為去翻 COC 度咧，嗰條龍比例上係縮細咗嘅。我諗喺遊戲度都可能可以咁做。係啊，我自己個人認為個 concept 係幾好嘅，因為大家見到 Baby Dragon 都好期待，係有一隻真係叫 Dragon 而唔係叫 Baby 嘅一張卡出嚟啦。咁可能係狗水啊，即係高水嘅卡啦，咁就好大攻擊力。咁我覺得實踐上面咧，其實可以整細啲啦，就好似 COC 咁樣咯。係。
好啦，咁啊就到呢個特洛伊木馬嘅，咁就同佢個名一樣啦，會先送嘅嘢俾人，但其實裏面係陷阱嚟嘅。而呢張卡呢，就會係一隻木馬呢，去到對面嘅鎮之後呢，佢就可能係扣血扣到零爆開啊，或者係撞到塔之後就會爆開，裏面就有6隻哥布林繼續攻擊咁樣。我就覺得呢張卡呢，其實個 idea 都幾得意啦，因為當你想殺嗰隻木馬之後呢，佢仲有啲哥布林會出嚟呢，我諗都係幾騷擾性嘅一張卡嚟。咁我覺得其實呢張卡呢，又未至於係未被採用啦。其實我覺得而家有2張卡喺呢個遊戲裏面都係有木馬呢個概念喺裏面嘅。咁第一張呢，就係攻城錘啦。咁因為攻城錘呢，其實又係類似你打爆咗呢樣嘢之後呢，佢就會再放一啲兵出嚟嘅。咁雖然攻城錘係呢個黃帽啦，但係其實個概念都係一樣嘅。咁第二張呢，哥布林6隻嘅話，咁其實都類似係 Goblin Gang 咁樣咯。咁而家啱啱新推出嘅卡都幾似呢個木馬嘅 concept 嘅。係啊，感覺上就係將呢張卡分咗2張卡出咁啊。係啊，咁我覺得即係我哋頭先講咁多嘅卡啦，都幾變態，幾唔現實。但係我覺得其實稍為有少少改嘅話呢，我覺得都可以推出嘅。係啊，我都講咁佢哋其實都講得比較隱晦嘅，就係都想開發呢啲卡，直到可以推出，但究竟會唔會呢？定係會之後改良成其他新卡推出呢？係啦，咁大家就拭目以待啦。咁去到最後啦，其實我同阿 Dan 咧，每人都諗咗一張卡啦，就好似開發團隊咁樣。咁其實都幾變態。咁首先我就想整一個變形金剛嘅卡啦。當我放咗張卡出嚟啦，佢係一隻機械狗嚟嘅。當你放完之後，其實仲可以控制佢喎。點控制呢？就將佢點一點啦。點完之後呢，佢就會可能會變咗機械鷹啦。咁就由地下嘅模式變咗飛行嘅。我覺得呢張卡都幾得意同埋幾有新鮮感。係好有新鮮感啊！因為你呢個多種形態嘅玩法令我諗起喺官方網站佢哋都擺咗張 Ghost 幽靈嘅設計圖。雖然佢哋冇喺 Podcast 提及到呢張卡，但 Forums 度都好多人討論，話呢個玩法會好唔同。因為幽靈呢張卡一開始係隱形嘅，對手嘅兵會無視呢張卡。而呢張卡做出第一下攻擊之後先會現形，官方就話呢個玩法就驚整壞成個遊戲，所以目前就刪除啦。係啊，我諗開發團隊如果睇到呢個 idea 咧，就可能覺得控制上會比較難。不過我覺得 anyway 啦，開發團隊諗咗咁多張卡咧，好多卡都係由呢啲咁搞鬼嘅 idea 變化到出嚟嘅。係啊，佢哋嘅工程師都好犀利，會實現晒佢哋所有嘅 idea。係啊，聽講佢哋有個 program 啊，就可以2日搞掂一個 program， 然後就俾佢哋試一試。係啊。咁阿 Dan 你又講一下你自己心目中嘅卡。心目中好難揀嘅，但係如果你講呢個變態嘅話呢，我覺得呢個精銳野蠻人屋或者係精銳野蠻人大隊呢個組合係好變態，因為淨係落綠水去守就已經係好麻煩嘅事。如果佢係一個不停 spawn 出嚟，或者係佢數量就更加多嘅話，真係會打到頭都痛埋，真係好難守。如果出咗呢張卡呢，我諗都係時候剷除遊戲，因為我自己本身都好憎精銳野蠻人，每次呢對手放出嚟嘅時候都好難放。係啊。咁而家嘅 podcast 都去到尾聲啦，其實我哋都好開心，開發團隊咧能夠借住 podcast 嘅渠道咧去同我哋講佢哋嘅遊戲嘅秘密啦，或者開發嘅心聲啦等等。我都好高興廣東話嘅形式為大家呈現翻佢哋講嘅嘢啦。多謝啊 How to Win 特登嚟陪我錄呢個嘢，因為係我有一晚突發奇想，突然間嚟揾佢錄，佢就好快咁應承咗好啊咁，佢都覺得呢個好似幾有趣咁，就錄咗呢一段俾大家啦。希望大家唔好嫌棄。多謝大家收聽，拜拜。